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Eclipse。今日我哋會學點樣玩3×3嘅扭計骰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！我哋而家會先學一條公式。呢條公式喺玩好多嘅扭計骰之中都會用到嘅，佢就係右下左上。你扭6次右下左上嘅話，你就會可以扭返到你喺扭6次之前嘅狀態。我哋而家一齊扭亂佢啦！我哋而家開始扭第一層。首先，我哋要整咗一個白色嘅十字架先。我哋而家要對準晒啲顏色。我哋而家對準咗橙色，我哋就可以扭上去啦。呢個紅色、白色嘅扭返出嚟，轉上去。發現唔啱嘅話，就要將佢調去另外一個位，嘗試落去。咁樣就得啦。我哋而家仲差綠色，綠色直接扭上去就得啦。我哋而家搞掂咗一個十字架啦。而家我哋要扭白色嘅角，呢個顏色對啱，只需要擰一下就得啦。我哋可以用右下左上呢條公式嚟用，但係我哋唔需要扭晒6次，扭到啱就得噶啦。右下上或者其他，總之都得嘅。我哋將呢個角扭入去，係啦，咁樣就得啦。最後一個角扭埋入去，咁樣就搞掂啦。而家我哋要扭第二層，見到顏色對得啱，就可以用公式下右下右下左上左上。而家我哋寫一次下右下右下左上左上。我哋而家再試多次下右下右下左上左上，呢兩邊都搞掂咗啦。但係如果佢係左手邊咁樣扭落去先啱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呢條公式。我哋一陣間會寫一次。我哋而家寫一次下左下左下右上右上。我哋而家試多一次，對準下左下左下右上右上。我哋嘅骰仔第二層就扭好啦。我哋而家要去第三層。我哋嘅目標係整到一個黃色嘅十字架。如果遇到呢個 L 型，我哋只需要用一次右下左上就可以變成一個十字架，扭上嚟右下左上，咁樣就搞掂啦。但係如果佢係一個一字形，咁我哋需要2次右下左上先可以搞掂。拎上嚟右下左上右下左上，咁就搞掂一個十字架。但係如果佢得一粒
即係個中心係黃色嘅話，我哋需要3次右下左上。首先，求其揾個位扭一次右下左上，就會變成一字形。咁我哋扭2次就可以變成一個黃色嘅十字架。咁樣就搞掂啦。接住落嚟，我哋要將呢個黃色嘅十字架側邊啲顏色對準。我哋要將一個啱嘅，其他嗰3個都係錯嘅。嗰個啱嘅要放喺後邊，跟住我哋就扭呢條公式。我哋寫一次：下右上右下右右上。再試多一次：下右上右下右右上，下右上右下右右上。咁樣就搞掂咗，啲顏色都對啱，我哋就可以扭個角。呢個角係紅色同埋藍色，所以係啱嘅。呢個綠色同埋橙色要調去綠色同橙色嗰面。我哋扭3次右下左上。扭完之後拉落嚟，右下左上又係3次。咁我哋而家每一個角都係啱嘅位，只不過佢嘅方向唔啱，所以我哋要轉返佢，用右下左上扭好。當佢搞掂，我哋就可以落下一個角度。有啲需要用2次右下左上，有啲需要用4次右下左上。我哋好快就扭好㗎喇。最後一下，我哋而家搞掂啦！記得訂閱我啊！